嗱，我發覺而家好多香港街坊真係上得床嚟掀被冚啦。之前我介紹嘅屋苑呢，環境靚嘅，又問有冇配套，配套靚嘅，又話要有樓巴，樓巴有咗，又話要會所。嗱，今日帶大家過嚟睇中山最大一個會所，4000方7星級嘅皇家會所嘅一個樓盤啦。冇錯，就係我身後嘅一個紅隧一品啦。曾經係火炬開發區最靚嘅一個豪宅盤啊！點解話係豪宅呢？因為呢，佢係要坐一條咁樣嘅電梯先可以上返去屋苑嘅，就非常之高檔啦。中山目前嚟講，只有佢呢度同金英係咁樣設計嘅。嗱，今日佢哋加推3棟單位啊，開發商邀請我過嚟幫佢哋宣傳下。咁3棟嘅話呢，有咩分別呢？因為3棟而家望出去嘅景觀係最靚嘅，望返我哋一個城市動態景啦，同埋一個攞咗獎嘅 Green the Wall 嘅一個地建師大獎嘅一個園林啦，非常之正嘅。咁目前賣緊呢101方同埋118方，總價都係148萬，任揀，而且係精裝現樓啊，咁樣先係最重要嘅。咁跟住我嘅鏡頭入去，先睇睇佢哋一個會所先，跟住再上去睇睇佢哋嗰個示範單位。嗱，而家我就身處喺佢哋一個游泳池入邊啦。佢哋呢個小區係唯一一個喺中山入選咗個 Green the Wall 嘅一個地建師設計大獎啊！園林設計真係非常之靚同埋有特色嘅。大家有冇見到我身後一個好似雀籠咁嘅嘢呢？其實佢有一個意思㗎，就係一個候鳥歸巢嘅意思啦，就係寓意我哋一個香港街坊啦，或者一啲海外嘅華僑啦，翻到嚟我哋祖國嘅一個懷抱啦，亦都係翻屋企嘅意思啦。所以我哋呢個樓盤呢，係有好多香港街坊同埋一個海外華僑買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呢一個雀巢望落去呢，就望到我哋一個室外嘅一個泳池啦，同埋一個恆溫泳池嘅話，亦都喺隔離啦。所以我哋呢個小區點解可以攞到頭先嗰個地建師設計大獎，就係呢一個原因啦。即係成個小區嘅話，設計係非常之有意義同埋非常之靚啦。同埋咧，佢哋小區呢個皇家會所，亦都係中山最大嘅會所啊，有成4000方咁多啊。所以你見游泳池嘅話，都分咗一個室外啦，同埋喺室內24小時嘅恆溫泳池啊。中意游水嘅朋友咧，絕對唔好錯過呢度啦。邊仲有埋我哋一個瑜伽室啦、健身室啦，同埋乾蒸濕蒸都有㗎。同埋佢呢度嘅健身室啊，係比出邊好多嗰啲收會員費嘅專業器材嘅設施仲要專業啊！跟住我想去睇睇佢哋示範單位先。哇！呢個城市動態景真係無敵啊！隱私性一流，景觀一流。嗱，而家喺我哋示範單位啦，101方，亦都係3房嘅設計啦。嗱，首先入嚟呢邊就係我哋歸一廳嘅設計啦，呢邊係我哋一個客廳，客廳亦都係有成3.8米嘅開間，非常之大㗎。客廳過嚟咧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因為飛機戶型嚟嘅。主人房係非常之大啦，帶埋我哋一個尊貴嘅主人房、洗手間啦，乾濕分離亦都係幫大家做好晒㗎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餐廳位置啦，餐廳亦都非常之闊落啦。其實我做到6到8人餐台都 OK 嘅。咁做埋我哋一個餐邊酒櫃。咁你見到我哋呢一個單位點解咁實用呢？因為佢入門嘅話係冇任何一個走廊位嘅。睇翻我哋嘅廚房啦，哇！呢個廚房真係非常之大啊！101方有咁大嘅廚房真係好少見啊。OK， 望翻我哋另外2間房同埋一個洗手間嘅設計啦。咁呢間嘅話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醫務間啦，或者係一個兒童房嘅，按翻自己嘅一個心水嚟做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嘅設計啦，幫大家做好晒乾濕分離㗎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另外一間客房啦，或者係長者房啦，同埋我哋主人房同埋陽台嘅景觀係一模一樣嘅。望翻我哋一個城市動態景啦，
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一個交樓標準，會更加大少少，但係佢哋嘅價錢咧都係一模一樣嘅，148萬中樓層任揀。OK， 睇另外一間。嗱，睇完我哋一個創意板房之後咧，再睇翻我哋嘅交樓標準啊。聽開發商講係升級咗啊，而家更加靚仔啦，118方呢個戶型嘅實用率非常之靚㗎。嗱，首先入嚟嘅話，見到我哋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。咁呢邊嘅話，到時出嚟就係我哋一個飯廳啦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啦。咁就按翻自己嘅一個需求嚟擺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。廚房嘅話，大家見到而家呢3件套嘅話，同埋所有嘅櫃都係做好晒俾你㗎啦。咁而家咧，同埋只需要交8888蚊，我哋就會送你價值10萬蚊嘅家私家電大禮包㗎。OK 啦，出嚟睇下，我哋呢個陽台嘅話係跟翻我哋廳嘅一個長度啊，一樣都係咁長咁靚仔㗎。到時呢度嘅話，擺張麻雀台啊，或者用嚟 BBQ 都非常之靚嘅。再望翻我哋呢一個單位嗱，而家望出去可以望到我哋成個攞咗獎嘅一個園林啊，係咪非常之靚咧？同埋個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闊㗎，所以而家呢一棟嘅話真係非常之正啦。OK， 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嘅話咧，就係仲有3間房同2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幫大家做好晒乾濕分離㗎啦。到時亦都係如圖所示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另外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我哋一個城市景觀啦。前面都係冇遮擋嘅，非常之靚仔啦。咁呢邊嘅話就望翻我哋一個小區園林啦。咁呢邊可以做翻一個長者房或者兒童房啦，就非常靚仔啦。OK， 睇翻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亦都係望翻我哋一個城市景㗎啦。大家可以望出去。非常之靚嘅城市動態景觀啦，同埋冇遮冇擋啊！我哋而家係18樓，咁如果你買再高少少嘅話咧，嗰個隱私性就會更加正啦。咁呢邊嘅話，到時可以做翻我哋一個衣帽間啦。衣帽間隔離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啦。OK， 非常之靚仔啊！咁呢套單位咧，而家嘅話係搞緊特價148萬。係我哋中間樓層嘅話係任揀㗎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就盡快 WhatsApp 我啦，我哋專車接送你上嚟實地考察。